迪迪啊，你睇下你玩到條褲都甩埋，你睇下，就甩啦條褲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咪好玩啊？好唔好玩啊？呢個你識唔識玩啊？你玩俾媽媽睇下，點樣玩啊？嘿，咁樣啊？呢度係咪有鏡鏡啊？照唔照到自己啊？呢度啊？哇！見唔見到迪迪啊？做乜嘢啊？你玩完啦？玩夠啦？吓？係咪啊？你睇下你玩到，你睇下你條褲就嚟甩咁滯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波波咧，開唔開心啊？係咪好玩啊？中唔中意啊？吓？中唔中意呢個啊？吓？定係坐嗰張凳仔好啊？呢個中唔中意啊？魚啊？魚喺邊度啊？波波喺邊啊？吓？有冇玩啊，迪迪？喂，影下我先啦，有冇玩啊？狐狸 B B， 係咪啊？係咪呀？吓？係咪啊？係啊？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喎，再嚟個，係咩？係咯，哦，係啊，咁你有冇玩呢個波波啊？吓？波波點玩啊？睇下波波點玩。迪迪呢度啊！頭先你玩得好開心㗎喺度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啊！點樣玩㗎？你玩俾媽媽睇下。係啊！你教我玩下先啦，我都唔識玩，你教我玩啦。你睇下呢個，係咪勁勁見到迪迪㗎？